講㗎啦，係嘛？喂，仲有一度佢頭先好玩嘅啫，你見鞠躬嗰陣時咧，佢頭髮啊，佢原來佢剪呢個頭髮係專為打嘅喎，係嘛？因為我唔敢講係咩，如果係深水清嘅觀眾，我都會如果追我啲片睇咧，我都發現咗好多嘢，譬如塵啊。反應啊，咁你啲反應點樣可以形成你有力咧？所以我教我自己成家班啊，一定要我自己個拳啊有冇力都唔緊要，你個拳有冇力，總言之你做個反應要有力，咁就有力㗎啦。嗱，而家你而家打我錘啊，有冇力啊？冇力喎，你而家再打錘啊，係咪有力啊？頭髮會飛你真係。我要將啲頭髮，到時候我噴啲水，同埋咧。啱啱喺髮尾嘅地方，頭髮留長少少。咁你出嚟，如果 slow motion 好有力噶咯，一錘打落就咁。如果快嘅咧就，但係如果你未練過咧，你擰一擰你頸，你快聲一聲啊！唔好試啊！所以我教佢哋平時做喺度咧，大家嚟到參加我成家班之後咧，我哋會慢慢話嗱，企喺度先學咩咧？先學個反應啊，咁樣嘅反應，跟住依邊反應，即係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呢度啦。你打呢啲喎，你仲要咁樣擰個身喎。有時快嘅就砰砰砰三錘喎，快嘅咧砰砰砰砰好咯。你咁樣你感覺就係有力，變咗你個主角啊，變咗你個主角啊，砰砰砰。都得㗎啦，咪嗰個就咔咔一嘢之後，你跟住就，你嗰錘就好有力㗎啦。係咯，好嘢好嘢。咁你仲要加水喎，有道理。加水，仲係我記得。你如果冇頭髮嘅，你做唔出嚟㗎。係啊，光頭做唔到。你光晒身啦，你又冇衫做，嗰啲反應又冇成㗎。咁如果我哋再攞啲紅磨泥咧，拍下你啲身度，拍你砰一笪落地下，砰嗰啲塵味，係啊！我記得係咁樣，我記得嗰陣時都係第一個，你踢到用腳踢到嘅時候都加啲塵咁樣。但係而家呢啲已經好啊！觀眾都好明白啊，但係真係需要到最後一腳啊，同埋我係真係打㗎。真係打嘅，真係打。